到呢度啊，即係有啲似聖高維亞咁樣有啲商業化咯。但好在呢邊啲景點比較多。今日咧我就要去到景點多嘅地方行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朝早起身，把聲仲未開，所以有啲沉。我又唔想嘈住人哋，所以把聲有啲細。是話如果係深夜行出去比較古老嘅教堂咧，好見有人像啊嘛，神像喎。啱啱俾我錄到喎，開心啊！阿拉伯文化、羅馬文化同埋摩爾文化。哥特式建築咧就係呢個啦，我未查，我查咗我寫翻嚟俾你哋睇。我一般理解做城市，我會清新嚟睇下，見到我有咩有興，我對咩嘢有感興趣，我先會查咯。即係我唔會話我一去到之前我就查下，雖然有可能唔係咁好嘅查喎。係啊，先咯，睇下次我做下呢啲歷史背景，再去睇下會唔會好啲嘢啦。咁除咗綠色嗰條道咧，其實人行車道都會有咁樣嘅標示，咁樣嘅標示。呢邊向右，嗰邊唔係呢邊向前，嗰邊向右。有單獨嘅單車道，我覺得做得好好啊！呢個都係俾人攞落嚟嘅。呢個地鐵，呢個巴士，呢個係你哋嘅地上鐵。又真係幾得意嗰啲馬賽風格，哇，好漂亮哦！講得就翻啦，同佢對視緊。好奇喎，但係點解可以飛咁高喺度嘅？你睇下，嗰邊應該太陽升起啦，呢邊係旅遊區，有一隻咁多番鴨嘅呢度，係啊，旅遊好人啊，我行路咁樣。衣服沒穿夠啊，真是失敗的廣場。
唔係一個話特別中意去所謂叫旅遊嘅人，我中意係旅行嘅人，我中意係嗰種去到當地食呢啲嘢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去住佢哋嗰啲地方就最好啦。但係而家我覺得旅遊業好似全世界都有啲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好似有啲變味。咁如果話旅行呢個詞係用於話旅遊業，我可能會叫做我中意冒險，我中意探索多過話去旅遊，因為我嚟呢度好多地方或者有啲雜產，旅遊係一種消費咯。對於我嚟講，旅遊會係更多一種探索，知道我自己中意啲咩，同埋了解當地文化，積累自己啲對美感嘅嗰種感觸咯，感覺咯。好彩我今日起得早，喺呢度附近行下啦。如果而家出嚟嘅話，真係又落雨又多人，點樣睇？朝早同而家係完全唔一樣嘅一種感覺啦，好多人啊而家，不過都唔算話特別多。